好㗎，真係。我志在個過程。俾人整爛你都唔介意。嗰兩棵杜鵑都係我買嚟送上嚟嘅。哇！因為我要配呢隻色啊，呢隻係紫嘅。係。配紫就所以買杜鵑。呢隻本來好多花開好靚喎，喺下邊，而家上嚟唔開字。你上嚟你好開心。初都開好多花㗎。係啊，就係好靚咯，佢就咪話好靚好多花。剪到咁鬼樣啫嘛。花好多你見到咩九嚿？而家開始啦，而家我連插枝嗰個都有生氣啊！我插咗我又再移㗎啦。啊，即係點解會整個心形再加啲花？因為我希望個個上嚟都開開心心。係就個個身體健康。好。我就係呢幾個字嘅啫。喂，今朝好似見到呢度有碌竹嘅喎，係咪你哋移咗碌竹啊？係啊，因為嗰啲咧嗱霉咗啊。哦，霉咗。咁嗰兩位先生咧就同佢起嗰間新屋。哦，就咁樣。係。哇，係。我哋呢度係齊心合力去。哇！呢度有整假山，邊個設計㗎？呢個假山？個個都有設計。個個都有設計嘅，咁犀利嘅你哋？你哋係咪專業嗰啲花嗰啲園藝師傅嚟㗎？唔係，大家都係。喺度玩下咁樣。有血有汗㗎啦！哇！真係有血嘅喎。有血有汗㗎。汗都見唔到你喎，你滴兩滴呢個。呢個冇肚腩啫，呢個。呢個佢話嚟呢度為咗冇肚腩就先做運動啫喎。喂，錄影。唔出鏡㗎。嗱，你睇呢個阿姐幾有心機，自己嗱嘥銀紙買呢啲花。喂，呢花買幾錢啊？我好平嘅啫，10蚊一盤。10蚊一盤，呢度買咗4盤喎。唔係一盤。一盤有咁多棵。係分開佢。係。好你唔驚俾人偷，唔驚俾人整爛啊？唔緊要㗎，隨得佢哋中意啦。我哋志在個過程開心㗎咋。過程開心得。唔包保第日又係咁嘅樣㗎。有冇人整壞破壞過啊？呢啲？試過有㗎啦。係。破壞過幾多次啊？你記得嘅？我記得啊，起碼有3、4次啦。3、4次。我種咗啲富貴竹，一次搣咗我7支，咬斷晒佢。係富貴竹嗰啲啊。係。而家先啱啱標翻嘅啫嗱。有冇邊棵你種得好靚嘅？佢俾人咬斷咗，你唔捨得㗎？有啊，我種咗嗰啲艾草好靚好茂盛嘅。艾草啊？艾草人哋摘咗嚟去整艾餅咯。係咯。艾草你都種埋喺度。嗱，呢啲啦。係咯。呢啲啦，你咬㗎。係。好多棵啊，7棵啊，9棵。呢度都應該有，知唔知有冇咬咗就死咗㗎啦？嗱，呢棵啦，呢棵又有。仲有嗰邊有2棵咬咗㗎啦。我而家有時我會拎翻去種水，有咗根啦，我又再拎翻嚟種。哦，整得靚咗，跟住再落嚟。係啦，因為佢有根先容易生長啊。好啊。哦，整得好靚啊！俾心機啲啊，你哋。好啊。希望大家齊心合力做好個花園。OK，好。祝你哋啊成功啊，拜拜。